好，錄影，先上先。嗱，OK 啦，今日嚟到咩地方咧？就唔好講住啦，趁而家飛過去啦。OK。嗱，飛過去見到啦。嗱，OK，好，高少少咧。嗱。嗱，呢度係咩地方咧？大家見到啦，嗱，嗱，大雁山啦嚇，嗱，係咩邊度嘅大雁山咧？嗱，大家睇到咧，嗱，呢度係屬於學生市嘅大雁山，而家飛過去咯。嗱，好，升上去，嗱 OK，嗱 OK，飛過去咯。嗱，大雁山衝啊！嗱，嗱好。嗱，飛過大雁山咧，梗係升上去咯。不如係啦，一路飛上去啦。嗱，上邊有個電視塔嘅喎，睇下先嗱，一路升上去先。啊，鏡頭攞穩，好啦，衝啊！快啲，睇見唔見到日落先？唉，可惜日落就快落山，可能落咗山添。嚟，升上去先。好，升上去最高位置，嗱好啦，梗係圍繞住呢個電視塔啦，係咪？嗱，升上去先啦，嗱，電視塔就喺上邊啦，嗱，飛過去先，嗱，飛過去啦，嗱，見到條河啊，嗰條西江河嚟噶啦，嗱，前邊。嗱，跟下邊有個水庫添嘛，見到啦，哇，係啊，有水庫啦。好啦，我哋冇影個水庫啦，我哋影個電視塔咧，梗係。日落應該落咗山未咧？嗱，飛過去呢邊電視塔，我哋邊個鎖住個電視塔飛一轉啦，不如。嗱 ，OK， 飛一轉啦，嗱，電視塔見到個日落，應該就嗱，個日落幾靚。嗱，用電視塔為做背景，嗱，影過呢個學生市嚟㗎嚇，學生市嚟嘅。嗱 OK， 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可以過龍啦，過少少，過返過嚟先。嗱，響正個塔頂嗰度，嗱，個太陽響咗塔頂嗰度，降低少少。嗱 OK， 嗱，太陽就喺呢個大雁山嘅電視塔個塔頂嗰度啊，好嘢啊，真係嗱，升高啲俾佢睇下。嗱，跟住咧就成個學生啦，成個學生市啦，好，嗱，望高啲咧，不如嗱鬆過去啦，嗱，哇，犀利啊！響正嘅塔頂嗰度啊，嗱，轉過啲鏡頭，嗱，過少少，嗱 OK， 嗱，係咪響正嘅頂嗰度啊？過翻少少啦，嗱，好，過少少啦，唔好過咁多，嗱，鬆過去睇下，哇，響正個頂嗰度啊，嗱，哇，呢個嗱成個學生市都見到晒啦，嗱，跟住再轉一轉俾大家望下啦，嗱，望低啲啦，望低啲影到個城市嘅景啦，嗱，好冇？嗱，好啦。如果太陽落山做背景，冇住，等下啊，鎖錯方向啦，鎖住個塔嗰啲。OK， 鎖住呢個塔啦，不如落向中間啦，不如，好啦，就咁喺中間。嗱 OK， 信號麻麻地啊，嗱，佢影到個太陽嗰啲，嗱，成個咩啦，成個學生市。
嗱，跟住望到右邊嗰條河咧，就叫做西江啊，西江河啊。嗱，西江河。嗱，360度啦，頭先轉咗。嗱，學生係咁咯。嗱，就圍繞住呢個電視塔咁樣飛一飛啦。嗱咁咯。哇，一路都係呢度。個電視塔喺嗰邊，因為信號，而家 OK 嘅信號就係啦。遠啲啦，距離遠啲啦，不如係啦，飛遠啲。噔噔噔噔，一路遠啲一路信號弱。扣4G而家扣4G啊，升高啲，因為信號遙控信號而家冇啦升翻高啲。好啦，遙控信號升高啲啦。信號都冇再高啲。好啦，但係鎖唔到啦，已經鎖鬆咗啦。鎖歪咗啦，已經再鎖住佢先。OK， 繼續。成個學生市咯。呢個學生市嘅背面都係屬於學生。呢條西江啦，呢條河咧就係西江河啦。一路沿住西江河咁啦。呢個大雁山可能學生最高嘅山嚟㗎，我估就跟住再飛翻過嚟，影住呢個日落啦，不如。我哋慢慢飛咯，唔使急嘅。廠房嗰啲呢邊咯。跟住轉過嚟呢邊先係市區。呢度咧係大雁山嘅後邊咧就冇咩撈㗎，冇咩住宅少啲嘅，可能啲村落嗰啲啦，村嗰啲。而家望得唔係好清楚啊。呢度轉翻過嚟啦。好啦，轉翻過嚟呢邊啦，呢邊係市區嚟㗎啦一路褪過嚟啦，市區呢邊啦。好多樓嘅都學生市呢度係啦，學生市。因為睇翻學生市都唔係好大嘅啫，唔算好大喎，學生市就咁跟住學生市前面有條西江西江河信號唔得啦，4G 信號唔得，仲有個遙控信號。見唔見到？OK。OK。好啦，見唔見到右邊嗰條西江啦佢轉過嚟呢邊咧係西江咯，見唔見到？哇，西江河冇做翻正啲先。呢度咁樣轉啦，咁樣轉。咁樣咯，呢度咧咁樣面向咧就係西江啦，係啦。咁樣嘅面向就西江咯，我就喺前邊啦，哇對正條西江咧，咁嘅方向就對正西江咯，咁咯，呢個就係鬆過去咯，電視塔咯，冇鎖住噶啦，解鎖，電視塔咯。有幾高就唔知喎，呢度飛過去睇，飛前少少，好睇下OK，咁縮翻過嚟飛低啲啦，飛低啲睇下電視塔，
影近呢個電視塔，下邊有電線啊，冇咁低啦嚇，就咁啦。啊，好，成個電塔影到晒，嗱就咁啦，嗱，好似有個觀光塔喎呢度，好似呢度係咪可以上去觀光啊咧？呢度啊，真係唔知啊，應該可以啦啊，照估計應該可以嘅。嗱咁樣飛過嚟呢邊，嗱咁嗱好，嗱咁嗱好啦，咁飛過嚟學生市呢邊咯，嗱我哋穿過去咯，嗱呢個學生市區啦，嗱飛一轉學生市區咧，不如嗱噔噔噔噔，嗱遠遠就飛過嚟啦，學生市區啲河都有條河咁樣穿插住嘅喎，嗱睇下嗱好多樓喺呢度，哇呢啲係別墅區嚟好似話，係咪別墅區嚟嘅咧？嗱睇下先嗱信號麻麻地喎嚇，遙控信號都麻麻地喎嚇，睇下先啊。轉翻過嚟呢邊啦，嗱呢個學生市轉過嚟呢望一望啦，因為信號麻麻地啊，遙控信號都唔得，4G 信號都唔係好得，冇飛咁遠啦。嗱呢個市區嗱揼揼香咁樣轉過嚟咯，不如嗱轉過嚟好大霧好似嗱，哇呢度好似別墅區嚟㗎，哇咁大規模呢度啊，嗱呢度係咪別墅嚟睇？大家影下先啊，哇係喎別墅區嚟㗎，哇呢個別墅咁大規模嘅。哇，好多別墅喺呢度，一笪都係喎。嗱，轉翻過嚟我呢邊啦，哇，呢度咁多別墅嘅，哇，飛過去睇，嗱，好多別墅啊。好，定速巡航啦，我就唔撳佢啦。嗱，哇，幾多別墅喺呢度？嗱，哇，呢個咧咩樓盤呢個？嗱呢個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大家睇清楚自己定鏡啦嚇，想睇清楚就啊，呢度睇得唔係好清楚，望喺前邊算啦。嗱西江啦，嗱呢個西江，嗱呢有個島喎，嗱聽到嘛？嗱西江咧，頭先我哋去玩咩啊？嗰度叫咩？叫做古爐水鄉啊，古爐水鄉唔知喺邊啊？嗱 ，R 師兄可以嘅，但係個飛低少少啦，而家市區就飛低啲啦，飛低啲，等個4G信號會收得強啲。嗱呢度咁啦，嗱成個學生市啊嚇，學生市區，嗱飛一轉啦，不如。嗱，因為嗰邊係水，嗱呢邊咧就呢度應該係水爐水鄉啊，古爐水鄉叫做學生市嘅古爐水鄉呢度啊，嗱，其實佢附近都係農田嚟嘅啫嘛，其實就係啦，我估係呢度咯，唔知係咪啊？有冇搞錯咗？嗱，睇下樓盤叫咩名就知啦。嗱，飛遠啲先啊，飛過啲睇啊，飛過啲睇。嗱，信號麻麻地，喺遙控信號唔係好得喎嚇，遙控信號唔得。嗱，遙控信號唔得啊。嗱，我再繼續啊。哇，信號唔係好得喎，信號唔係好得喎嚇，隨時失聯啊！我冇啦，轉翻過我呢邊啦，失聯啦！嗱，信號丟失啦，可能佢自己返航啦，自己返航啊！嗱，信號唔得啊，自己返航算啦。因為冇返航住啦，唔好返航住啦，影下呢邊先嗱。噔噔噔噔，等下
嗱呢度有條橋啊，呢條橋係咩橋嚟啫？呢度有條橋。啊，信號都係冇得，信號真係唔好得，隨時都會。呢度係咪九江橋咧？九江大橋係嘛？啊冇理佢啦，呢度冇嘢啦，返航咯。嗱，而家信號唔得，返航。嗯，返航。因為信號唔好得。嗱，OK，好啦，鬆翻過嚟啦，返航啦，啊！哇！呢度好多別墅啊！呢度原來大雁山呢一邊咧，全部都係別墅啊！自己睇下，哇，多到〜嗱好啦，飛機就快到啦，快到啦！我睇到未先？哇，仲未降落啊！睇唔到佢啊！而家就嗱，成個大雁山見到晒啦。呢度背景就大雁山嚟嘅呢度，係啦。嗱 OK， 嗱上個大雁山啊嗱，升翻好啦，攞翻咩先？攞翻個水平方向先啊！嗱，好。見到佢啦，嗱，見到個飛機啦，嗱，好，降落緊啦，嗱，佢轉翻去市區嗰邊，我哋冇轉翻去嗰邊啦，我哋就OK， 好，嗱呢度咧轉翻過呢邊咧，梗係影住大雁山就結束啦，係嘛？嗱，轉過嚟呢邊，嗱 OK。嗱呢度啦，呢度降落啦，計好 ，OK 落嚟先，翻後少少，係啦，嗱 OK 落嚟啦，嗱 OK 就後少少啦，嗱 OK 落嚟少少，嗱呢度咧就嚟到呢個今日嚟到呢個大雁山呢度啊，見唔見到前面有大雁山啦嚇，嚟到你鶴山市嘅大雁山係啦，好啦，嗱呢個視頻拍呢度啦，中意嘅幫我點個讚啦或者分享出去啦呢度叫做鶴山市嘅大雁山係嘛 OK， 好啦，如果中意個頻道我幫我訂閱啦 OK， 拜拜，好降落咯。降落。